同孩子同行咧，係需要咧好多嘅耐心、耐性同埋耐力，亦都要加上行動同埋身教，需要好多時間同佢哋咧去建立關係，但又未必咧即時可以見到好明顯嘅效果，亦都會被拒絕。我哋只係咧忠心喺神嘅託付，喺孩子嘅成長嘅過程當中參與、栽種同埋澆灌，喺當中其實有好多耶穌無私嘅愛嘅學習。我哋真誠咁樣去關心孩子，我哋只係可以稍稍咁樣去彌補到佢哋咧失去家人嘅關愛，希望佢哋感受到啦。我哋對佢哋關懷了解，聽佢哋嘅心聲，俾佢哋感受到被愛、被重視。我哋一齊同佢讀聖經，一齊嘅敬拜、禱告。我哋希望咧能夠建立佢哋嘅品格同埋態度，亦都咧有正確嘅人生觀同埋價值觀。喺佢哋嘅人生嘅道路上邊，佢哋識得去依靠神，亦都同佢哋一齊去發掘佢哋嘅興趣、佢哋嘅恩賜，鼓勵佢哋可以咧有自己嘅夢想，揾到自己條路，增加佢哋嘅信心。感謝主悅納我哋咧喺咁多年嚟對呢啲孩子微小嘅擺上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